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話說啱啱嘅復活節假期，我哋一家四口咧就去咗新加坡嘅迪士尼遊輪玩。船上面除咗好多嘢玩、多嘢食同埋好好睇嘅 show 之外咧，隨時隨地咧都可能見到迪士尼嘅卡通人物。成隻船咧就簡直係一個迪士尼樂園，每個角落咧都係打卡點，而且好多人咧都會悉心打扮啦，帶好多 costume 咧去喺嗰度影相。於是喺我準備嘅過程之中咧，突然忽發奇想咧，以冇壓力、冇特別目標、冇痛苦嘅前提之下咧，做一個3星期瘦身計劃，希望自己可以有更好嘅狀態咧，係上船無限打卡。早晨，今日咧係3月10號啊，距離我哋咧去新加坡上迪士尼遊輪咧，就仲有3個禮拜。開始呢3個禮拜瘦身之前咧，都想俾大家咧知道我而家嘅狀態啦，無論成果點都好啦，咁都可以有一個比較。首先咧，我就會磅一磅重先嘅。睇完個體重之後咧，都俾自己嚇咗一跳，因為同上年52、53公斤咧，真係好大距離啊！咁呢個都係一個數字嘅記錄嚟嘅啫，都唔想 focus 太多喺個重量度，因為始終視覺上去睇，肌肉同肥肉都係好大嘅分別啦。所以另一樣嘢嘅標準咧，我就係決定用衫去做一個標準。呢一件咧係我上年喺 Zara 度買嘅，佢 cutting 咧就簡約，然後少少嘅吊帶啦。前面係平嘅，後邊呢係大露背，加上我最中意嘅佢嘅3個蝴蝶結，佢中間呢係有少少穿窿咁樣嘅，咁我覺得佢好靚啦。不過呢，咁冇 size 斷碼嘅關係呢，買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好緊，個心態都係覺得再瘦少少就 OK 噶啦。但係因為呢件衫實在真係冇彈性咁滯，非常貼身，同埋買咗翻嚟之後呢，係冇瘦過少少之餘呢，仲肥咗好多，直到而家都係未着過出街嘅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已經換咗呢件衫啦，咁好似係咪着到咁呢？其實咧係呢度完全冇拉鏈。我自己嘅體型咧就係咧一肥咧就先肥條腰嗰度嘅，尤其是生咗小朋友之後咧，啲肉咧係比較透出嚟啦，所以基本上我呢條拉鏈位係完全冇辦法扣上。如果我夾硬拉咧係應該會爆嘅。咁呢個成個罅咧就係我而家着呢件衫嘅困難之處，所以咧我就覺得呢件衫都係我一個指標同埋我一個目標，希望3個禮拜後咧我係成功咁樣着到呢件衫上迪士尼遊輪。今日係3月15號啦，咁距離我開始咧已經係第6日啦。每一日咧都遵守住唔食甜嘢嘅，除咗偷食過2次之外，係啦，食咗件蛋糕同1粒黑朱古力，係啦，跟住就飲翻好多水。澱粉質咧就盡量真係少食嘅，尤其是夜晚盡量都唔食飯或者食好少啦。我自己感覺咧就係個肚咧係最明顯係平咗好多嘅。今個禮拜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咧我生咗呢個飛滋，生得好犀利，超大粒，我見到，仲要唔止1粒啊，連上面都係啊，所以我成個嘴而家講嘢咧，點解講到咁樣咧？就因為真係超痛啊，喐唔到個嘴咯。咁亦都令到我食嘢食得慢咗好多，唔知係好事定唔好事。運動方面咧就未真係正式做啦，只係我喺屋企略咁樣喐下，睇住電視嘅時候喐下嗰隻啦。接下嚟咧，最後第2個禮拜咧就會希望自己可以真係做多翻少少運動。Hello， 早晨。見到我咁喘就係啱啱做完運動，而家嚟到第2個禮拜嘅第3日，係啊，咁今朝忍唔住就上咗磅 check 咗自己，好似輕輕真係輕咗少少，係啦，但係唔講俾大家知，之後
最後先一次去講。每朝咧而家第二個禮拜起身咧都會照常飲多啲水啦，然後就係做10分鐘嘅運動，咁啊都係隨機咁樣喺 YouTube 開一啲嘅 workout 片嚟跟住做嘅啫，10至15分鐘到啦。雖然係10分鐘係出晒汗嘅啦已經。因為好多都真係 HIIT 啊，或者係一啲嘅 cardio 會有少少劇烈。另外飲食方面咧，都唔想 keep 住越嚟越 harsh 啦，對自己有少少168 feel 嘅，即係早餐咧可能會 keep 到好晏，甚至同晏晝咧係 combine 埋一齊食啦，係11、2點至到7、8點咁樣嘅 range 度食晒啲嘢啦。晏晝咧會照常都係食有澱粉質嘅嘢嘅，係啦，不過可能健康少少嘅嘢。譬如麥皮啊、番薯啊，咁夜晚咧就真係減少個澱粉質嘅吸收啦。可能如果食飯咧，最多食1-2啖啊，有時唔食飯就食多啲菜同埋肉嘅嘢去補充翻啦。咁都唔想流失太多蛋白質嘅，所以蛋白質方面反而就加多咗少少，食多咗烚蛋。哇，仲好喘！人始終都有啲食慾啦，尤其是我都好為食嘅。其實屋企好多零食啦，小朋友又會食，老公又會食，咁樣成日見到佢哋食咧，我都會忍唔住食少少嘅，即係1-2啖咯。或者咧會揀一啲比較健康嘅零食。另外嗰啲瘦身期間嘅朋友咧，其實都可以食下飯團，因為一嚟方便啦，二嚟咧個熱量都低，三嚟咧其實都幾飽肚嘅。甜嘢咧，我真係幾乎都差唔多戒晒㗎啦。飲方面係飲水同埋齋啡或者係茶，咁就真係冇飲甜嘢啦就。Hello， 今日係3月24號，過咗2個禮拜啦。咁我每日咧都花10分鐘時間去喺 YouTube 度揀一啲運動做下啦，有啲係帶氧啲嘅，有啲可能係輕鬆跳下舞啦，有時係拉筋啦，亦都有時太攰咧，我就 skip 咗佢算啦，唔俾太大壓力自己。但係咧做運動係真係 feel 到係有明顯嘅感覺，就係自己嘅體能咧好咗啲啲喎，真係行樓梯好似有翻少少力喎。咁啊講下飲食方面 keep 住一樣係晏晝可以食少少澱粉質嘅嘢啦，夜晚盡量減少啦。盡量都去減糖，唯一今個禮拜做得唔係咁好嘅咧，就覺得飲水方面啊，比上一個禮拜飲少咗，所以嚟緊最後個禮拜咧，希望飲多啲水，同埋早睡早起，令到自己嘅新陳代謝各方面都會提升翻少少啦。運動方面都係 keep 住咁樣就 OK 㗎啦。飲食當然喺瘦身嘅過程中，難免咧都會出街食飯啦。咁我咁啱咧都有好朋友食飯，咁樣要食嘢，咁冇嘢嘅，我就照食翻一啲我食嘅嘢啦，譬如食肉啊、食菜啊，咁都有食少少意粉嘅，但就盡量忍口唔飲甜嘢同埋食甜品。另外去到3月尾，工作關係咧就去咗澳門一轉，當時就入住咗上葡京酒店啦。咁佢泳池真係好靚，但冇帶泳衣。不過咧就有帶衫去佢哋嘅 gym room 啦，而且係24小時嘅，啲器材都好好。所以喺第3星期開始咧，我都除咗大量運動之外，開始做負重嘅機器啦。做 gym 嘅好處咧就有唔同嘅器材咧，集中咁樣鍛煉身體嘅各部位啦，去增肌啦、修身啦，同埋成個身體嘅線條效果咧就係更快更好嘅。嚟到計劃嘅尾聲咧，雖然我未上磅，但係成個感覺咧都係好好嘅。一嚟咧我就係着衫明顯鬆咗啦，二嚟就係成個人都輕盈咗。等埋啊！好啦，行啦。你幫我照顧媽咪同細佬喎。好啦，最後我哋揭曉到底今次瘦身嘅成果係點呢？嗱，首先呢一啲相呢，就係完全冇修圖直出嘅，自己都覺得係幾滿意噶啦。喺3個禮拜入邊呢，都真係由55.75減到53.65，即係成2公斤嘅。磅數都係其次嘅，最開心就可以着到我呢一件黑色嘅小背心，喺船上影好多靚相。開心嘅時間咧就過得特別快，咁去新加坡呢一程嘅旅行呢，當然都食咗好多好味嘅嘢啦。加上郵輪上邊呢係好多嘢都係任食任飲啦，我呢就預咗係會肥翻噶啦。不過去旅行呢，仲諗咩減肥啊？最緊要呢就享受當下嘅美食啦，想食咩咪食咩咯。減肥呢啲嘢都係翻嚟再諗，再還過債啦。好有儀式感啊呢個。
如果你哋都想睇更多迪士尼郵輪嘅分享呢，就記得睇之後嘅影片啦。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呢，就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分享俾朋友。多謝你嘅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